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 Fit 一世，我係 Joyce。咁啊，先咧喺呢個新一年馬年咧，恭祝大家龍馬精神，跑步好似馬咁快，亦都一樣咁 fit 啦。好啦，咁啊，今日咧同大家講嘅呢個咩高 CP 值嘅降血壓運動。咁大家都知嘅運動咧係可以有助咧大家將我哋嘅血壓啦改善啦。咁如果你太高嘅時候，佢又可以幫你降下血壓。咁但係乜嘢運動咧先至最有效咧？我哋香港人成日講效率啊嘛，係咪？咁咧我哋點樣去到分辨究竟咩運動最好咧？我今日同大家去講一個研究報告。咁首先一諗起運動，大家應該諗住降血壓就要做咩？可能就係諗起大氧運動啦。咁包括有啲乜嘢？跑步啦、游水啦、跟住踩單車啦，係嘛？咁呢啲咧令到大家氣來氣喘啦，完之後咧爆晒汗嗰啲，就覺得應該有啲效果啦。好啦，咁啊呢一類啦。咁第二類咧就講咩咧？肌力嘅鍛鍊。咁啊肌肉鍛鍊咧呢個範疇裏邊，其實中間仲可以細分咧我哋簡單啲分兩項，一個咧就係動態嘅阻力訓練。乜嘢為之動態？即係喐啦，喐就包括咩啊？平時大家做嘅深蹲啦，又或者我哋可能係舉啞鈴啦，跟住之後可能引體上升啦，呢一啲咧都係會喐動嘅，即係你嘅關節咧係會喐動個角度，令到你身體移動。好，咁啊，你既然有動，即係有靜啦，咁靜態咧就有啲叫做等長嘅肌力嘅訓練啊，或者係啦，等長運動訓練啦，我哋叫做。咩為之等長運動訓練啊？細個有冇玩過拗手瓜啊？可能啲00後唔知咩嚟拗手瓜，究竟玩唔玩嘅咧？係啦，咁啊唔係拗自己手瓜，而係咧大家係咪兩個喺度鬥力啊？咁啊好多時候咧喺一個大家不相伯仲嘅情況裏面咧，就係唔喐啦。咁唔喐，但係隻手又好攰嘅喎，咁就係有啲張力喺度。咁又或者係咩咧？大家做平板支撐，你係咪咧做咗半分鐘啊1分鐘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哇好攰？其實咧我哋嘅身體係冇喐動嘅，啲關節係固定咗個角度嘅。咁呢啲就叫做等長嘅訓練。咁而咧你又有肌肉嘅酸痛感喺裏邊，因為你咧係有產生力度，但係咧你唔喐嘅啫。咁啊有呢3類，或者係我哋有呢個動態嘅肌肉嘅鍛鍊啦，跟住有靜態，即係呢個等長嘅肌肉嘅訓練啦，跟住有帶氧啦，再俾多個大家揀，就係咧混合訓練。混合訓練咧就係包括咗帶氧同埋咧呢一個動態嘅阻力訓練，即係肌肉訓練係喐嗰隻。咁咧呢4樣，大家估下邊一樣咧係對降血壓係最有效嘅咧？喺英國運動學期刊咧23年咧7月咧，佢就出咗份報告。咁而呢份報告咧涵蓋超過15000人。亦都同時間咧，佢係由1990年去到2023年咧嘅一個橫跨呢幾廿年嘅一個時間段裏邊啦。咁咧簡單嚟講，佢綜合咗好多嘅報告之後，就分析到最好嘅降血壓運動係咩啊？就係等長嘅肌力嘅訓練啦，等長嘅運動訓練啦，我哋叫咁。等長嘅運動訓練，佢降血壓係降咩咧？我哋係咪度血壓？大家有度過，應該都知有2個數字，我哋俗稱上壓或者下壓。咁啊，上壓亦都係我哋嘅收縮壓，下壓就係舒張壓啦。咁咧講緊咧上壓咧喺等長訓練咧，頭先講嘅研究報告，佢至少運動干預咗2個星期嘅。好啦，咁等長運動訓練咧，佢就將上壓降咗8.24度，下壓降咗4度。哇，好誇張喎！咁你話咁第2位係邊個啊？咁第2位咧就係呢個混合嘅訓練，即係動態嘅阻力訓練，再加埋帶氧運動啊！咁咧呢個降到幾多咧？上壓降6.04，下壓降2.54。好啦，跟住第3位係咩咧？就係頭先講嘅動態嘅阻力訓練，你會喐嘅肌肉訓練。咁呢個咧上壓降4.55，下壓降3.04。哇！你如果呢一個動態同埋頭先等長咧，你咪發現上壓一個8.24，一個4.55，係咪都爭幾度啊？好啦，最後一個就係咩？先至係帶氧運動咁啊講緊咧，佢嘅上壓咧係降到4.49，下壓降到2.53。咁當然啦，仲有另外一個嘅，即係呢份研究裏邊咧都有講，如果咧要最有效呢個下降呢個下壓呢個舒張壓嘅話咧，咁就係做跑步係最好嘅。
好啦，呢度我今日就唔講咁上壓同下壓點解會高啊嗰啲關係啦，呢個喺有待咧可能營養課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今日講運動。咁頭先講咗咁多，咁你會見到，咦，等長訓練咧係真係比較有效降到落嚟喎。咁個原理係點解咧？咁咧，大家幻想一下，攞起你隻手，係啦，攞起隻手做一個動作。你幻想一下，攞住包8公斤嘅米或者10公斤嘅米抽上嚟，維持住呢一個角度唔喐嚇，跟住之後等1分鐘，你感覺會如何啊？首先前臂啦，同埋我哋嘅手瓜我哋嘅二頭肌都會覺得咧有啲酸，有啲軟，跟住覺得哇好攰，完之後咧有啲壓力。咁其實喺呢個過程，肌肉收縮緊，佢就會壓到咧周圍嘅血管，令啲血管咧就會有啲壓縮嘅狀態。好啦，跟住2分鐘之後，終於俾你放低，你話哇舒服晒，跟住係咪覺得咧隻手咧好似啲血液咧流通咗，跟住開始望下，有啲紅紅地喎，血管擴張咗。咁佢啲血流咧就去翻一個正常啲嘅狀態。咁所以透過呢個收縮同放鬆嘅時候咧，我哋嘅血管咧嘅彈性同埋血管嘅壓力就會改善，咁就令到我哋個血壓咧係會調得再好咗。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點解等長收縮咧可以改善血壓嘅呢一個嘅關聯性啦。好啦，咁我哋講完呢一個等長收縮點解做到之後咧，咁又想講下呢個研究報告咧，其實佢講緊咩咧？就係深蹲靠牆深蹲嘅呢一個嘅動作。咁靠牆深蹲可以點樣做嘅咧？究竟咁我哋講緊咧，先講呢個動作動作就好簡單，既然靠牆啊嘛，咁咪靠住埲牆啦，係咪？靠住埲牆之後，我哋將個人行前啲，然之後咧，記得我哋兩隻腳嘅寬度係同我哋咧個膊頭係一樣嘅一陣間。咁完之後坐落去，咁你可以係咩咧？最好就當然係坐到90度啦。後邊我哋個頭、我哋嘅膊頭、我哋條腰都係貼住埲牆嘅 ，OK？ 貼住埲牆嘅，收埋你個肚腩，唔該。好啦，跟住唔好將隻腳太大太大嘅時候咧，你可能就會影響到嗰個髖關節好啦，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落到嚟之後咧，大家留意下個膝頭哥唔好內翻又唔好外翻，應該係咧同腳趾尖一樣對正正前方，就係11字腳咁樣嘅。咁講緊呢一個動作咧，去做嘅時候，如果你話我壓咗出嚟或者收咗埋去，即係個膝頭哥內外翻嘅話咧，可能有機會咧令到我哋嘅十字韌帶咧會有一啲負擔。好啦，坐好咗之後，你話哇，我坐呢個動作都坐唔到喎，已經好攰啦。咁你咪高翻啲，45度角咯 ，OK， 係啦。然之後可能再低啲，再低啲，慢慢去到90度角。最初嘅時候，咁但係當然呢個研究報告去到寫嘅咧，就係90度角。然之後俾個 tips 大家，2、2、4、3，乜嘢為之2、2、4、3咧？就係維持呢個姿勢2分鐘。好啦，記得一樣嘢，等長嘅呢一啲收縮嘅運動咧，一定係要保持呼吸嘅。好啦，咁所以記得唔好閉氣。好，保持呼吸2分鐘，做呢一個嘅靠牆深蹲，休息2分鐘。我哋做4組，所以咪2、2、4嗱，呢個3字點解？就係每一個星期做3次，好啦，咁所以咧你可以隔日做，因為肌力鍛鍊咧可能有效期，我哋都有聽過48小時就可能隔一日咧你做咧嗰個效果會嚟得比你日日做咧係仲好嘅。好啦。咁佢可以做啲咩咧？你做一陣，你發現咧，你都唔係好喐啫嘛。但係呢個動作咧，已經令你心跳咧係提升。咁其實咧，呢個動作咧係可以做得好嘅咧，將我哋最大嘅心跳率去到95% 嘅喎。咁所以咧，大家咧都可以試下屋企做。咁點解我哋去到講呢個係高 CP 值啊？哇，高效！首先第一樣嘢。唔使錢嘅，好方便嘅咁因為你有埲牆就得。你話哇，我屋企全部都係櫃唔挨得嘅喎，你總有隻門，除非你同我講你太重，連個門都驚冧嘅啫。如果唔係嘅話，你走廊咯，係嘛？你一埲牆一定挨得㗎嘛出面。咁所以咧冇藉口唔做，非常之方便，因為你係居家嘅環境咧都可以做到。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咧試下做。咁你亦都不妨嚟咧，我哋嘅逢星期五朝頭早11點至12點半嘅肌力運動鍛鍊班咁嚟到咧，去感受一下我哋嘅課程。咁我真係咧之前咧，我係未睇呢個報告咧，而去設立我哋嘅成個嘅運動班嘅課程流程嘅時候咧，亦都真係我哋亦
有咩啊？有帶氧啦嚇，嚟過嘅朋友都知啦。跟住亦都有等長訓練啦，亦都有動態嘅阻力訓練，即係3樣嘢都包晒。正正就係頭嗰3項咧，令到大家咧可以去有效改善血壓嘅一個嘅運動嘅嚟嘅。好啦，咁所以你話有時間嘅話，歡迎大家嚟。大家一定會覺得好玩，呢樣嘢唔係淨係我講，而係啲學員咧，大家都覺得玩得好開心，因為除咗有得喐之外咧，係成個氛圍大家咧都好有愛，同埋個交流都非常之好，咁所以歡迎大家嚟感受一下。好啦，呢度要提下大家一樣嘢，咁你話除咗做運動好之外咧，請大家亦都配合飲食。你今日聽完，哇！做呢個運動咁簡單就可以降到8度嘅血壓啦，我又做下先。跟住但係咧，我飲食唔跟上喎，你繼續食好多醬料、好高脂肪、好高鹽嘅漢堡包啦、炸薯條啦、炸魷魚圈啦、炸髀啦、西多士啦、乾炒牛河呢啲咁肥膩嘅嘢咧，你想血管好都難嚇。你做極運動咧，同減重一樣，我哋嘅飲食咧，其實同運動咧佔比咧，你問我飲食更重要，因為你一日食3餐，你運動你一日做到幾多啊？即係好多香港人咧嘅運動量都真係唔夠，所以我哋咧飲食一定係要配合飲食行先，運動做輔助，跟住再係有咩咧？你瞓得好唔好先係啦，跟住同埋你嘅情緒好唔好先？哇！我情緒一日都喺度過山車，一係就好開心，一係就好唔開心，咁樣發嚟發去，又或者係一個好大壓力嘅情況底下咧，心血管健康咧都好難好嘅咁所以大家呢啲方方面面咧都要照顧。咁講起頭先講飲食，我點樣飲食先至好比較好啲，可以控制下體重咧？因為嚟緊咧，啱啱過新年咧，肯定大家都多幾斤啦，因為食多咗嘢。咁大家亦都可以嚟我哋星期六下晝2點半嘅呢一個5+2輕斷食，咁咧輕鬆啲嘅方法，令到大家咧可以將自己嘅調節可以減下嘅時候又減下，跟住我食下又減下咁樣。大家識我哋都知咧，我哋唔係咧話哇。成日有啲朋友問我，哇！你係咪食得好清淡？你跟過我食，你都知都唔一定嘅，係啦。有陣時都食得好啲，但係因為我哋咧有方法去減，咁你咪食完就減咯，係咪？同埋你喐動多翻啲咯。咁咧今日咧就係俾呢個 tips 大家，咁希望嚟緊咧見到大家嘅時候，大家都咩生龍活虎，亦都係咧精神非常之健旺嘅。咁恭祝大家都係再次一樣身體健康啦。今日去到呢度，拜拜。